洗車食飯，預埋你㗎啦。大吉利車隊，大佬，我大咩佬啊？呢排有啲手緊，可唔可以借住多少嚟啊？死靚仔，喂，你知唔知你嘅名叫咩啊？我喪賓啊嘛。咁咪係咯，你有個賓字係喪賓啊嘛，你點解唔走去攞把刀劈先得噶？我唔敢啊，我次次都叫人都叫唔到啊！我你喺人哋隔離話同我喪標啊！標心又做，打劫又做，銀行啊搶埋啊，先對得起個喪字。咁佢嘅喪標出咗名噶啦，不嬲叫喪賓嗰啲都好斯文噶嘛。斯咩文啊？我特登幫你改個名啊嘛。原先你邊叫喪賓嘅啫？咁我而家冇錢，咁你作為我大佬，打劫都做乜嘢？喂，你做僆嘅幫大佬先得噶嘛，唔通叫大佬去打劫俾你食啊？咁但係我次次打唔到嘅話，你都冇 face 噶，大佬。我點冇 face 啊？我教你打劫，教我打劫啊？我同你講，你家陣揸把刀仔，出去門口，見到邊個叫邊個，知唔知啊？見唔到冇翻嚟。咁啊？等陣，我試下咯。1、2、3，冇個望落去弱小嘅喎，個都牛高馬大，點打啫？我驚嘅喎。我嗰度有個阿婆，咦？阿婆好啊，阿婆可以好出手啊！花滿天蔽月光。阿婆企度做乜嘢啊？同你講，我而家正式咁同你講。講乜嘢？講阿婆靚女啊？你講阿婆靚女幾廿年前我都知噶啦。你收聲！我而家要打乜鬼啊？打我同你講啊，唔好打冷震啊！喂，如果你打尿震咧，我同你講啊，向前行，右轉翻入個廁所，千祈唔好打尿震啊！男人之間唔得打尿震嘅，知唔知啊？唔係啊，阿婆，我好認真同你講多次，我而家打乜嘢啊？打劫！所以話俾你聽，打劫啊！你講咩話？打劫！打劫！係嗰把水果刀做咩話？嗰把水果刀即係話俾你聽，我而家打劫。靚仔啊，係記定啊！嗱，嗰把刀揸住喺半空就唔好放落嚟住啊！阿婆問你咧，你驚唔驚啊？你而家咧夾住我，你驚唔驚啊？驚咩驚？咩唔驚啊？有咩未見過啊？喂，你濕濕地啊！濕地係證明我大汗啊嘛，我知啊。係啊，我冷汗啊嘛，我都知啊。係啊。你所以話揸刀唔係咁揸嘅。咁點揸？我大佬都係教我咁揸刀。哎呀，佢呢招啊 out 啦！你近期真係唔好睇電視啦。嗱，我教你咧，揸刀劫人咧，把刀咧就要向上傾斜45度角。攞把刀嚟俾我示範一下啦。你得唔得㗎你？我教你攞把刀嚟啦，嗱，咪先同你講條件。如果你教完我之後咧，你俾翻把刀我再劫過你嚇。得啦，攞嚟啦。嗱，你講話要算。攞嚟啦，咁鬼氹氣，男人老狗咁氹氣啊！真係仲衰過啲苦魚啊！嗱，俾你。嗱，把刀揸住45度角，跟住咧，刀尖向住你想劫嗰個人。打劫！咪喐阿婆劫翻你。唔好玩啦，阿婆。玩咩玩啊？而家？俾喐！嗱，解喉嚨㗎。冇咁埋啊！冇咁埋。雙手舉高，拋埋牆度。個死人阿婆。喂，唔好喐啊！嗱，吉你㗎。冇我怕死啊！你有次想劫阿婆，你弱智啊！你咁低 B 可能做劫匪喎！你真係啊！咪住先。做咩啊？你想叫阿婆做咩啱先？冇，我想同阿婆傾下偈，開下玩笑，了解下呢期老人興啲乜啫。行開你！做乜你阿婆攞錢㗎嘛？你都冇諗埋啊！我同你講緊。咪喐啊！我瀨尿㗎。話知你瀨啊！阿婆幾日上俾你見過啊？話時話，我趕住買餸唔得閒同你玩啊！伸手啊，咪喐啊！起住啊！多人包幾多錢咯？你俾翻乜度？搞錯啊！唔鬼出嚟打叫人包得10蚊雞啊！唔係我10蚊雞，你俾翻。俾翻人包你10蚊雞，阿婆攞去買餸。喂，我意思。咪喐！嗱，執埋你㗎嚇，係咁啊！拜拜啦！食盒仔飯都要搶埋。
啊，大佬！小雞翼，大佬，我終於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啊？大佬，做咩啊？當班做咩啊？阿婆打叫啊！喂，啱先出咗成2個鐘頭，翻嚟有咩孝敬大佬話俾我聽？阿婆將我10蚊雞都搶埋啊！咩話？件事係咁樣嘅，我諗住打劫阿婆，趁佢好恰，點知嗰個阿婆耍咗2手散手啦，又話要同我示範揸刀嗰個姿勢，咁我咪信佢為真咯，俾咗把刀佢，點知佢又打住翻我轉頭，都明講好咗話俾把刀佢演示完就俾翻把刀我噶嘛。你個死靚仔，咁靚把刀你得打笑啊你！你唔好打啦，唔好打啦，大佬我唔撈啦，我叫你出去搵個人嚟搶劫啫，冇人叫你搵阿婆噶。我唔撈啦，仲要俾阿婆搶翻你轉頭，你點見人啦？哇！同你講呢件事，你千祈唔好講出去啊！如果唔係俾隔籬環頭知道，俾人笑甩大牙啊！我點做大佬啊？我收條脷，傻噶真係！大佬啊，我已打算我唔做賊啦，我要做翻普通嘅。我又叫你做賊啊！我唔做賊，我叫你做黑社會啫嘛！我真係嘅，我唔使。喂，我同你講啊，你咁樣翻嚟嘅話，唔好入嚟，你再幫我搶。你啱先唔見咗10蚊雞，唔見咗10蚊雞係嘛？我唔見咗10蚊雞。搶翻20蚊翻嚟。我邊度搶20蚊喎？我嚟真嚟啊！再啊，快走啊！做咩啫？走啊！人大佬啊，咁面得啫咁樣。咁我點辦啊？阿婆恰翻我轉頭，咁點啊？我邊度打劫喎？仲要搶翻20蚊翻嚟。佛山馬路邊長大一份青，白頭就多面見叔叔。有個小朋友喎。睇嚟恰阿婆唔成，我就唔信細路仔可以玩翻我轉頭。靚妹，佢喺度。金魚佬啊！金魚佬，我同你講，我嘅職業唔係金魚佬。色狼呢？我唔係色狼，我明確咁話俾你聽，我嘅職業係賊。賊仔啊！係。你就係傳聞當中嘅賊仔啊！我而家老笠你。喂，我聽人講呢啲賊仔3頭6臂噶，你可唔可以伸隻手俾我睇下係咪3隻手？伸你個手啊嗱，嘈！邊個手上你煮乜嘢啊？乜嘢噶？我同你講框聲啊！你望下呢個咩嚟嘅？水果刀啊！你想食水果定你想批水果去食？喂！你再唔攞晒啲錢出嚟嘅話，我劈你全家噶！你想攞錢做乜？靚妹冇嘈冤巴閉啊！我同你講，如果你再唔攞晒身上啲錢出嚟嘅話，我話俾你爸爸媽媽知。話俾我哋聽乜嘢啊？話俾佢哋聽你理得我啫！而家攞翻啲錢出嚟，快啲！我攞翻錢喎，人哋都冇攞你錢，你係都要攞人哋錢。你講唔講啊？你唔講嘅話，我拔刀吉落去噶啦已經。1、2，停，叔啊！做咩啊？你啦，你攞錢嗰時咧，你蝦我啊！你唔可以俾人睇到你噶，如果唔係，你擰轉身望下咧，對面有個監控鏡頭噶。你不如咁啊！你個背對住向我望行過嚟嘅話咧，個監控鏡頭影唔到你噶。我將錢攞住俾你啊！咁聰明噶你？梗係啦，我為你着想啦，影到你話你咁到時俾阿 Sir 拉到唔抵噶嘛。咁樣係喎。我舉張20蚊，你望唔望到啊？望到啊！嗱，你向後睇喎，你數3下就將錢遞俾你吓。話知佢有錢就得噶啦，你話點啊？1、2、3，沙仔哥，你做乜唔急改啊？大佬，乜事啊你？有冇崩？你做乜咁樣嘅喂？我崩咗個頭啊！喂，你俾人打劫啊？你又知嘅？你要死罪！解釋啦！頭先個小朋友困到我跌咗落個沙井度啊！你有冇搞錯啊？我都話我唔做賊噶啦！你牛龜咁大隻，俾小朋友困咗，你點出嚟搵食啊你？一表人才要做賊，咩一表人才啲死樣啊！你以為你真係嗰個歌手啊？啊，你係爽斌咋？你唔係楊斌啊！
嚇到好似笑咁。大佬，我唔做賊啦。喂，你咁唔得㗎？你咁樣跟大佬俾跟得掂咗，我收條僆咁魚咁渣，係咪先？做咩？你啱先係咪好驚啊？我驚到腳都震埋瀨尿啦！瀨尿？係啊。咁樣，你咁樣咧，完全係心理方面嘅問題。心理醫生咧但都唔好介紹你啦。心理醫生話有樣最勁嘅嘢咧，就係咩嘢啊？咪壯陽藥啊！嗱，你飲完酒，再去打劫。飲酒打劫啊！酒能壯膽啊嘛！飲得兩啖我就暈咗啦喎！暈咗之後暈下，邊個使驚啫？係嘛？你見到人都照懟埋去啊！嗱，呢度一支二鍋頭，好激喎！好激噶！呢度咧3斤，唔使講咁多，只要可以為大佬效勞完音樂之後，我唔使做賊，我乜都願意做。飲啊！飲咯，驚你啊！好驚啊！哇！佢死衰地，3斤酒咁快出棺材落去嘅，喂唔係假嘢嚟嘅喎。上賓，做咩啊？你個死仔點紅眼病發作啊？隻眼突然間紅咗咁多嘅，乜都睇唔到木狀咗。喂，而家仲驚唔驚啊？驚你個頭！喂你揾到你，靚仔，攞啲錢出嚟，快啲！如果唔係劈死你！我係你大佬啊！但你個頭，大佬，我係你大佬。大佬頭先叫我飲完酒出去揾食嘅。嗱，呢把刀，你唔好用住我。攞錢出嚟！你走去快隻眼！快啲，咁咪劈死你啊！走啊！就跟藤埋就跟藤埋，望咩望？再望劈死你啦！埋木就跟有車嚟，劫人劫唔到，我唔信我劫車都劫唔到。哇！知佢老虎定老鼠啊？停車！而家叫你停車！這家伙拿着刀，我是執行任務的警察，他竟然把我攔下來，真是。我嚟講，靚仔有冇錢？哎呀，有錢啊，攞晒出嚟。你幹嘛啦？我同你講，我打劫。打劫，真的打劫？着成咁個衰樣，你以為我唔知你乜水啊？你知道我是誰嗎？我話知你阿水，打劫。你看到這是什麼車嗎？我理得你咩車，總之就係汽車4個轆。快啲攞錢出嚟！拿錢出來！我們是警察，你劫的是警車，兄弟們抓起來！做咩啊你？開心就好，人生多麼無聊。大吉利車隊，時時發牢騷，日日笑聲到。比較不會老，人生不就是這